我哋睇翻我哋今日流程先。頭先咧就溫習咗上堂課嘅內容啦。咁嚟緊咧，我哋學習新嘅知識咯。誒，好似有啲狀況出現喎。第二組嘅子俊同學個眼睛走咗佬喎。誒，佢聽到我講嘢啊，佢翻嚟啦。仲有第四組，嘉欣同學個嘴巴走咗佬去隔離位啊。哦，OK，你翻嚟就好啦。咁即係代表大家都全身喺齊度，我哋可以開始學習新嘅知識啦。好，首先呢，我哋開翻我哋嘅 PowerPoint 先。今日呢，我哋仍然都係學翻分數除法嘅。好，考下大家先。嗱，一個好簡單嘅問題，將6個薯仔平均分俾3個人，咁每人幾多呢？哇，好多人舉手喎，咁點啊？我又睇唔到喎，不如咁啦，抽籤啦。好，第一組答啱啦，每個人有2個啊，加翻分俾佢先。好啦，不如問條深少少㗎。第2題，將2升嘅果汁平均分俾3個人，咁每人有幾多啊？係咪有啲難呢？望落去，答案應該唔係整數啊！要問答我？冇，唔係啩？唔緊要，我俾少少時間大家討論下啦。30秒啦。時間到啦。好，收埋個計時器先。好，有冇同學答我？都未見人舉手啊？不如啦，冇嘥時間啦，我哋抽籤啦。好，第3組答，好，睇下佢點答先。搵個代表出嚟答下。咦，聽唔到你講咩喎？好，搵翻個聲量表先。頭先你講嘢好似用緊1號聲自己講嘢咁嘅，啱唔啱啊？聽唔到嘛，起碼都用3號聲啦。用3號聲答老師問題，嚟多一次。聽到啦。我哋睇下佢嘅答案啱唔啱啊？啱啊，每人有2/3聲。要加翻第3組分數啊！我哋仲有一樣嘢未總結啊，就係我哋嘅星星獎勵表啦。嗱，望落去呢，呢個就係今堂嘅分數啦。我哋睇下成個總分表先。總分表呢，累積咗呢幾堂課呢，第1名係第一組12分，不過其他組呢都緊居其後嘅咋，即係話呢，我哋成個分數學晒呢，我哋就會總結翻成個總分表，究竟邊一組呢係攞第1名嘅啦。咁記住下堂繼續努力啦。